咁我哋琴日咧就喺雲南嘅建水古城嗰度咧玩咗一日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出發去另一個城市，咁就係玉溪。咁呢個城市咧距離我哋古城咧大概1個半鐘頭嘅車程嘅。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pha。咁呢條影片咧會記錄我哋第3個景點嘅旅程。Let's go。Banana domo jiggle jiggle, big falls, kata verlo wiggle wiggle, nundo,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, gono, lungos e mi fiat, kalata verlo piag。好，咁我哋咧琴晚咧就住咗一晚喺呢一個酒店度啦。咁呢個酒店就古色古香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出發下一個景點啦。咁咧下一個地方咧，距離我哋而家呢度建水咧，大概需要個半鐘頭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。Let's go。喺雲南揸車咧，的而且確真係幾舒服嘅，因為咧個路面嘅車咧唔算太多啦，咁一路嘅風景咧都非常之靚啦，有山啊，有嗰啲農田啊咁樣嘅，咁我感覺咧就其實幾似當年喺澳洲讀書 road trip 嗰個感覺嘅。我哋揸咗個幾鐘車咧，就嚟咗呢條隨和飯店咧，就係嗰啲網上推介好好食嘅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入去啦。咁啊車啊擺咗嗰度啦，跟住餐廳喺呢度。呢個雞咧係超滑超好食嘅，但係咧佢呢個餸咧係辣嘅，所以有少少唔好嘅咧就係佢辣咧就係冚過咗佢個雞嘅味道。咁呢個薯仔餅咧就同我哋上一集 vlog 咧嗰個餸咧係一樣嘅，但係佢呢一間煮咧就係比較油啲咯，但係佢個味道咧我個人覺得咧就好過上一間嘅，但係佢係偏油，即係你食落去咧好似咬住嚿油咁樣咯，你食幾嚿都好滯嘅啦。如果兩間嚟講咧同一個餸咧，我會揀上一間，因為我個人就比較中意乾身少少嘅。咁多個餸裏邊，我覺得豉油雞最好食。呢度嘅名物嚟嘅。好，咁終於到咗呢個溫泉度假酒店啦，會勁方便，車咧可以直接擺喺酒店門口嘅。咁我身後咧就係呢個酒店啦，都係低密度嘅酒店嚟嘅。咁酒店嘅大堂就喺呢度啦，咁lobby，咁我哋而家即刻行去 check in 啦。沿路揸入嚟咧就係非常之偏僻嘅，但係入到嚟呢度之後咧係勁新淨嘅。呢度有架法拉利，應該 F430嚟，呢部係。咁俾大家睇一睇我哋酒店嘅房間啦。咁我哋呢個呢就係雙人床房間嚟嘅。咁前邊呢度有個露台啦，咁你可以打開出邊嘅。但我個人嚟講呢，就係即係都怕有蚊啦，所以呢盡量呢都係唔會出去出邊坐嘅，都係開俾大家望一望嘅啫。呢度可以望到嗰個 lobby 啦，同埋啲停車場。我哋架車呢就係俾棵樹遮住咗，都係泊咗喺個位左右嘅啫。咁床前邊呢，就基本啦有個電視啦，咁而家俾大家望一望個浴室啦。呢個浴室係非常之大嘅。咁見到呢度呢，就有個廁所啦，佢亦都有個玻璃門嘅。跟住呢度呢，有2個大嘅洗手盆啦。咁朝頭早呢，就唔需要話爭邊個刷牙先啦，可以同步進行。呢度呢，就係企缸啦，咁就俾你沖身嘅。下邊呢度呢，佢呢就係話呢一個係溫泉水嘅浴缸，咁其實都幾深嘅。咁小朋友呢，就唔可以自己一個落嚟啊，因為有機會會浸親。同埋呢，佢話呢個係溫泉水啦，但我開出嚟呢啲水呢係透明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唔知係咪真係溫泉水啦。不過佢啲水呢，就冇得校嗰個溫度嘅，全部開出嚟都好熱咁樣樣。小朋友呢，要等凍啲先可以玩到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同我之前嗰間酒店嘅設計一樣啦，個衣櫃又係擺喺廁所嗰度，我都唔知點解要擺喺廁所。我個人嚟講呢，覺得係非常之潮濕嘅。呢度雖然係露天泳池，但係啲水呢係好暖嘅，好溫暖啊！哎呦，點解反轉咗嘅會？反轉咗。你係咪倒轉咗旗啊？水水啊！我水水。水水啊！有一個一望無際嘅景，山景。望住呢度，手。
邊個嚟㗎？新嚟啊！呢個泳池咧，佢側邊呢度咧，靠邊呢個位咧，望翻落去，其實咧呢度係有得坐嘅，即係佢其實 expect 就係你坐喺度咁樣。但係咧呢度咧就冇嗰啲即係按摩嗰啲咯，即係通常你一撳掣有得按摩咁啊，佢呢度又冇得撳掣按摩，咁啊坐喺度望住呢個美麗嘅景色。自己隻咩喺度？自己個游水。咁今集 vlog 咧已經去到尾聲㗎啦，咁接下來嘅畫面呢，都會停留喺呢個山景呢度，俾大家慢慢欣賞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